Hello， 大家好，我係 Alfred， 今日咧就嚟到尖沙咀九龍香格里拉嘅中菜廳香宮食飯啦。早幾日咧夜晚黑臨瞓之前就喺度碌手機啦，碌下咧就見到咧佢哋最近咧就做緊一個套餐喎，每位咧係871蚊，已經係全包宴㗎啦，即係嗰啲加一都包埋㗎啦。今日係平日嚟嘅，我哋訂位訂咗7點鐘啦，咁啱啱就坐低咗啦。嗱，講一講佢哋嗰個裝修先啦。其實佢哋嗰個裝修咧都同佢哋嘅姊妹店，即係港島嘅香格里拉嗰邊嘅夏宮咧，就係同出一轍嘅銅撞金咁樣啦。咁大家都睇到咧，我今日坐嘅呢一張2人台咧係真係2人嘅。咁我哋側跟咧就係有一個圍欄啦，然後就已經係另一張台㗎啦。側跟亦都係冇另外一張凳咧係可以擺嘢嘅。咁所以如果女士們嚟到呢度食飯，咁又孭住個手袋啊，或者可能啱啱 shopping 完買完啲嘢呢，其實佢就只能夠俾一張好矮嘅一張即係凳仔或者叫機仔你呢，就擺喺嗰個台嘅下低。上菜嘅時候呢，亦都有機會係啲餸汁啊嗰啲呢，係會滴到落去啲手袋度嘅。佢亦都冇話好醒目地呢，就係幫你揾啲椅套啊，或者係有啲餐巾啊，去包住你啲手袋嘅。咁呢個喺一間5星酒店嚟講呢，又係好少見嘅。又係時候講下 Surfshark VPN， 睇開我嘅觀眾對呢個軟件都唔會陌生噶啦。上網安全啲，保護自己私隱呢啲基本嘢就梗係有啦。但講到我最中意嘅功能，就一定係可以改變 IP， 虛擬咁去咗第二個地方，去旅行又或者移咗民，但又想用翻一啲有區域限制嘅香港網上服務，又或者調翻轉人喺香港，但就想睇一啲唔知點解香港呢個國際大都會都睇唔到嘅資訊 ，VPN 都可以幫到你。我自己都用咗幾年，佢嘅功能亦都越嚟越多。而家 Surfshark One 套裝仲有埋 Alert、Search、Antivirus、Alternative ID， 一站式就可以搞掂晒絕大部分嘅網絡安全問題。關心自己部電腦、手機同埋個人資料安全嘅朋友，而家就可以用我嘅連結，加上獨家優惠碼，就可以用最平嘅價格申請到 Surfshark VPN， 仲可以免費用多幾個月。詳情請參閱 InfoBox。嗱，呢個叉燒呢係非常之普通，即係呢，佢唔係差。咁但係咧味道上面咧，佢係冇燒烤嘅香氣，冇乜窿邊啦。咁但係呢個就好多中菜都係咁噶啦。而家嗰個叉燒嘅肉質咧，我咁啱我呢一嚿咧，中間就有少少係筋連肥嘅位，咁中間有一個位咧就會比較韌少少，係好難嚼，就唔係成嚿叉燒好軟啊。嗰個鮑魚咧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比較普通，佢上面有一啲嘅魚子醬，再加啲金箔，嗰個就完全係一個裝飾作用。咁裝飾當然係好啦，係好事嚟嘅。咁但係佢對成個菜式嗰個味道上面嘅幫助近乎係冇。佢冇一個足夠嘅鹹香去改變咗成個菜式嗰個層次。其實好多海鮮鋪咧都有做嘅，唔算係一個好精緻嘅中菜啦本身。咁佢呢個亦都冇任何突出之處嘅，唔會令我留下一個非常之深刻嘅印象。跟住上嘅呢一個湯呢，就係羊肚菌螺頭燉豬展啊！咁而家撩一撩啦，咁佢啲豬展呢，就已經係切到一粒粒，好似啲瘦肉咁樣噶啦。咁然後我哋會撩到有羊肚菌啦。然後呢，就有啲螺頭，咁都係切咗細細粒咁樣嘅。咁如果以呢一個盅嘅大小同埋佢落水嘅份量呢，比例上就唔多嘅。咁但係呢，佢呢個湯呢，而家飲落去嗰個味道呢，就非常之濃。咁但係嗰個濃味呢，就唔係話嚟自我而家見到嘅呢啲咁樣嘅豬展啊，或者螺頭啊，或者羊肚菌啊。事實上呢，佢呢3樣嘢嗰個味道咧喺呢個湯裏面咧都唔算好明顯嘅，因為咧而家係有另一種味道係明顯過佢，係蓋過咗佢。咁係咩味呢？就係一個高湯嘅底味，雞湯啦，同埋咧就係有啲火腿嘅味。咁嗰個比例咧，我覺得係已經係去到7:3啊，即係7成就係一個火腿雞嘅高湯底。好多酒樓啊或者中菜廳都會咁樣做，咁但係即係比例上你係唔應該咁多，因為而家我都唔覺得我係飲緊佢所標榜聲稱嘅嗰個湯。嗱，佢話晒都1星啊，再加上喺酒店裏面啦，咁做一個咁樣嘅湯出嚟呢，感覺上就係冇盡力做，有啲咧交行貨嘅感覺啊。跟住呢度呢，就係有一個炸釀鮮蟹蓋，咁呢，佢前面有2隻做咗個蟹咁樣嘅形狀嘅嘢呢，其實就係一個薑茶凍嚟嘅。前面呢，就仲有一碟桔汁。
呢一個蟹蓋呢，我就覺得為佢挽回不少面子啦，因為呢，即係頭先頭兩味，我覺得係好一般啊。咁呢一個呢，就比較係符合我對佢嘅預期。嗱，蟹肉嘅份量相當多，而且比例亦都相當多。蟹蓋裡面呢，其實就冇乜其他食材㗎啦。咁咧就淨係得好少嘅洋葱絲。咁嗰個洋葱絲咧都已經係煮到好腍㗎啦。咁其實就唔會同嗰個蟹肉咧造成一個口感上嘅對比嘅。咁嗰個洋葱嘅主要作用咧就係為成個菜式咧帶嚟少少一啲自然啦，嚟自蔬菜嘅一啲甜味。咁佢今日用嗰個蟹肉咧，第一咧就係非常之新鮮啦。咁啲蟹肉係全部都係好彈牙、好一疏疏啦。咁咧今日呢一度咧嗰個蟹蓋咧就係一個真嘅蟹蓋嚟嘅。而家咧好多中菜廳咧食呢一樣嘢咧，佢就唔係用一個真嘅蟹蓋去做，係用一個蟹蓋咁樣嘅器皿去裝住啲蟹肉，然後攞去焗咁樣嘅。咁大家中意邊一種多啲呢？中意真嘅蟹蓋定係假嘅蟹蓋多啲呢？我相信係兩樣嘢都各有優點，係兩樣嘢都各有捧場客嘅。咁大家可以留言話我知你點諗啦。嗱，隻菇睇落去就大大隻，好厚肉嘅，食一食啦。隻菇厚肉，質地咧都酸爽。咁但係咧最大問題咧，我覺得係個菇嘅香味又唔算話好濃嘅。條菜咧隔水隔得好乾淨，所以擺落個碟度咧就冇溝稀到佢嗰個包汁。咁呢個好抵讚嘅。跟住試下個鵝掌 size 正常，落刀一切發覺好腍。咁呢個就係我中意嘅狀態。我成日都話咧，即係我食鵝掌要係非常腍，係腍到爛晒嗰種。但我知道有啲朋友就唔中意咁腍嘅，佢哋中意挺身少少。我自己就中意咁腍。除咗覺得嗰個口感，即係啲皮咁樣好正之外呢，就係我覺得咁樣嗰個包汁會再入味啲。咁啊，今日呢個質地就啱晒我啦。咁呢一個就係上湯浸菠菜苗啦。咁上面嗰個蟲草花呢，我之前都講過㗎啦。咁啊，只限於裝飾同埋個名可以寫長啲嘅啫。咁然後咧，佢就有少少2-3條雲腿絲，本身都係靠嗰個上湯去餵翻啲味俾佢咁樣。咁呢個菜都係一個好正常啦，冇乜濃料，冇乜花巧嘢噶啦。頭先我咪飲咗一個羊肚菌螺頭燉豬展嘅嗱，咁其實嗰個味道咧就同而家呢個浸菠菜苗嘅嗰個湯底咧個味道咧係非常之近似㗎，因為頭先個湯其實70%咧都係同呢個湯一樣嘅。隻蝦咧就咁睇咧就好玻璃啊，即係啤水啤得好勁。咁咧我又冇 expect 喺度會食到咁樣形態嘅蝦嘅。一入口第一個感覺咧就係佢味道上面唔係好足夠，好淡口。咁荷葉飯嚟講咧，其實有兩個做法都可以好食嘅。第一咧就係個荷葉飯裡面啲飯咧喺未包荷葉蒸之前咧就係炒到好香，然後蒸嗰個時間咧係比較短嘅，即係話嗰個荷葉嗰個元素係少啲，其實你係食緊一個好香嘅炒飯底。第二個做法咧就係蒸耐少少，將荷葉嗰個香氣咧真係逼咗入去嗰個飯裡面。咁今日呢一個飯咧就兩者都唔係。我哋平時拍有碗話碗咧，就係我同我老婆阿 Kit 咧兩個人出去食飯啊嘛。咁如果係中菜的話咧，其實兩個人咧頂盡啊食3個4個小菜，即係例牌咁嘅 size 咧，就已經係差唔多飽㗎啦。3-4個餸咧，其實嗰個內容就唔係幾豐富啊。如果要拍或者想拍咧，我都會傾向好似今日咁樣咧，就係食一啲套餐，因為套餐咧就係佢一次過已經有多幾樣嘢啊嘛。咁條片個內容就會豐富啲啦。咁但係咧拍呢一類套餐亦都係有一個麻煩之處嘅，就係咧有唔少觀眾亦都會提出就係話其實呢一類酒店或者呢一類中菜廳，佢哋最撚手最耍家嗰啲嘢咧，有時都未必係會擺咗喺嗰個套餐裏面，甚至乎因為佢哋啲套餐有時候係做咗啲折扣啦，相對地會平啲。咁所以咧佢哋嗰個酒店咧就未必會太重視呢一類咁樣嘅套餐嗰個品質，即係我都唔係太認同咧，就係話嚟呢一類餐廳咧就唔應該試佢哋啲套餐嘅，因為畢竟佢哋呢啲套餐就係喺嗰一段時間做緊嘅一個宣傳，其實就正正係應該調翻轉，就係呢啲套餐咧係應該要做好佢。咁如果連呢一類咁基本嘅套餐都做唔好，咁食客又點會有信心嚟呢度咧去試一啲即係可能食材更加矜貴嘅菜式咧？咁所以我就覺得咧，其實呢類套餐咧係應該係要做好佢，同埋係應該要試到呢一類餐廳嘅水平係點樣嘅。
今條片就講到呢度啦。如果中意睇呢一類嘅自費餐廳測評呢，就記得訂閱、讚好、打表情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